老寒腿呢三個字唔知大家認唔認識？咁其實老寒腿就係講我哋膝頭哥嗰個關節位置，講得直接啲就叫做菠蘿蓋嘅位置，咁啊會覺得痛啦。最主要點解會痛呢？就係因為我哋裏邊骨同骨之間嗰個骨膠原呢已經開始磨蝕。但係點解會磨蝕呢？其實骨膠原我哋自己身體呢係會生成。嗱，我哋日常保健翻我哋嗰個關節位置，特別係菠蘿蓋嘅位置呢，有陣時我哋行樓梯上斜路嗰陣時咧，不妨用個心係諗下，唔好下下用個膝頭哥個關節嚟到做力。我哋試下嘗試諗下用膝頭哥旁邊嗰幾個肌肉位嚟到做力，咁樣就會有啲幫助嘅。用個思維嚟到諗個肌肉幫自己行路呢，唔係天方夜譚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嚟㗎，有實證㗎。有陣時我哋可以去一啲健身房或者係唱歌跳舞班呢，啲老師呢，啲導師教練都會咁樣教。你要自己諗下你自己係乜嘢嘅位置嗰度想出力嘅話，或者係你覺得你自己個架要擺得好嘅話，你自己諗得到嘅話，你就做得到㗎啦。嗱，我哋再講一啲簡單嘅方法，咁譬如我哋平時站立啊、企或者係等地鐵、等巴士嗰陣時呢。咁我哋其實企個位置、企個方法咧，都可以練到我哋嗰個膝頭哥旁邊嗰個肌肉嘅。例如我哋盡量將個大髀合併佢嚟到站立，出力咁樣企直，好似啲士兵咁樣咧，出力咁樣企喺度，伸直條腰，然後咧就將個腳踭離地，腳趾到地咁樣，將隻腳拉直咁樣向上升，將自己嘅肌肉量咧提升翻，咁自然咧都會對自己膝頭哥旁邊嘅肌肉咧係啲幫助。膝頭哥旁邊嘅肌肉有幫助嘅話，有咗力嘅話咧，咁自然我哋膝頭哥磨損嘅機會咧都可以減輕嘅。平時做下腿部嘅運動之外咧，我哋平時都要將個身體個重量咧就盡量減輕翻少少，就唔好刻意大魚大肉啊咁樣食，特別係夜晚嘅宵夜可以食嘅，但係食咗之後就唔好即刻瞓覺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將啲脂肪積聚咗喺度，又轉化唔到肌肉嘅話咧，咁我哋嘅身體嘅重量咧自然咁樣咧就會走咗出嚟。老寒腿除咗影響到我哋嘅膝頭哥痛，行路會痛之外咧，咁有陣時就會好明顯咁樣影響到對腳咧，就會變咗 O 型腳。O 型腳咧唔係女人嘅專利嚟嘅，男人都會有嘅。年齡咧大約喺30歲之後咧就會開始，如果越勞損嘅話 O 得就會越犀利，咁跟住自己行路就會好辛苦。有啲朋友會喺關節位嗰度咧揾醫生打一啲啫喱入去啦，咁希望可以緩減一下痛楚。當然打咗呢一支針之後咧，唔係話一勞永逸啦，咁啊同埋平時都係要做翻啲保健，但係得唔得咧都係見仁見智嘅，因為始終外來打入去嘅東西咧唔係身體自己生成嘅東西，都會有機會有排斥嘅。亦會有朋友選擇咧就係同個菠蘿蓋做手術啦，咁啊留意咧就係做呢個手術嘅話，費用咧當然係唔平啦，咁然後要學習翻行路啦，咁啊